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原廠散熱風扇同埋塔式散熱風扇有咩分別啦。話說呢，就有一日冇嘢做喺 Carousell 上面碌下啦，見到有個二手嘅 Thermalright Assassin 120嘅塔式嘅散熱風扇啦，咁就賣緊80蚊連埋個風扇嘅。於是呢，我就買出嚟玩下啦。咁我用嘅 CPU 呢，就係 Intel 嘅12100F， 係啦，冇聽錯，係 i3 嚟嘅。所以呢，其實用原廠嘅風扇散熱呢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但作明因為電腦玩家呢，最中意就係睇到啲溫度越低越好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有咩分別啦。咁首先嚟睇下喺桌面冇開任何程式嘅溫度情況啦。咁喺用緊原廠嘅散熱風扇嘅情況下呢，可以見到 CPU 嘅溫度係大約50幾度咁啦。咁而家再喺遊戲裏邊測試下溫度啦，一樣係用緊原廠嘅散熱風扇。咁而家玩緊遊戲呢係 GTA Online。咁我會由碼頭嗰度揸車去我屋企呢，作為呢個溫度嘅測試嘅。咁可以見到揸車嘅期間呢，個溫度係大約60幾至到70度左右。咁呢度用咗 GTA Online 嚟作測試呢，其實唔太嚴謹嘅，因為喺 GTA Online 呢，有好多外在嘅因素會影響遊戲嘅性能，例如個 lobby 裏邊有幾多個玩家啦，個天氣如何啦，乜乜物呢，其實都係會影響到遊戲嘅性能嘅。所以呢，喺 GTA Online 唔係好咁嚴謹啦。不過如果測試溫度呢，都唔係太緊要嘅應該。跟住就嚟睇下用塔式散熱器嘅溫度性能如何啦。咁而家喺桌面嗰度唔開任何嘅應用程式呢，可以見到 CPU 嘅溫度呢，由之前嘅50幾度一口氣降咗20幾度，去到而家平均大約30幾度啦。咁我當時睇到呢個溫度嘅時候呢，真係嚇親嘅。我真係完全冇諗過可以一跌跌20幾度，去到30幾度呢，其實都已經凍過香港嘅夏天噶咯。咁而家測試下喺 GTA Online 裏邊揸車啦。咁可以見到呢 CPU 嘅溫度跌到得返40幾度啊，係真係好黐線嘅。打緊機嘅溫度呢，竟然凍過未換散熱器之前呢 idle 嘅溫度。最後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呢條片啦。咁我都係第一次拍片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其實我都係一個啱啱考完 DSE 冇乜嘢做嘅人啦。咁我見我有部電腦，跟住又有呢樣嗰樣啊，有啲架撐，就決定咗拍條片嚟玩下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我會繼續 upload 更多有關電腦嘅片嘅。咁如果有咩可以改進嘅話呢，歡迎留言同我講。就係咁，拜拜。